birthday to 弟弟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好嘢，謝謝弟弟。呢個生日盤嘅底座係喺媽媽群度蒸翻嚟嘅，延續上一個 BB 嘅1歲嘅祝福。所以呢個係上一個媽媽佢唔要噶啦。係啦，上一個媽媽慶祝完生日之後，我即刻蒸排。今日我哋為弟弟咧準備咗一個生日蛋糕啦，你哋估下係乜嘢卡通人物？呢個卡通人物咧係好似弟弟嘅，同弟弟十分之相似。俾個 tips 大家，係一個大家童年嘅卡通片嚟嘅。其中一個原因我哋唔好敢出街食飯，就係我哋要提早好多去準備弟弟嘅午餐。以及一個寧靜嘅進食環境。依家有一個好關鍵嘅問題，因為我哋預訂11點，佢哋話咧師傅未有咁早開始煮到飯，因為要11點半先翻工。咁弟弟已經進食㗎，咁一陣間弟弟食完飯嘅時候，邊個同弟弟話？係啊，我知啊，但係你食完先啦，好唔好？啊弟弟啊，食晒一條魚啊，嫲嫲。湯嘅味清甜。呢個係銀耳雪梨燉排骨湯。其中仲有一樣嘢唔係好想出街食飯，唔係好想出街聚會嘅原因咧，就係佢食飽嘅時候佢就要離台，但係我哋嘅飯先係啱啱到，所以係要輪流食㗎。見到阿爸阿媽食得咁開心，我又冇得食，因為母乳嘅禁忌，乳鴿係一定唔可以食。呢個係玻璃脆皮紅燒乳鴿。都係呢一度嘅重點嚟嘅，所以咧係大家都會奔住呢個乳鴿嚟食嘅。今次我哋嚟睇下究竟個皮凍咗之後仲脆唔脆？唔識你嘅啊！因為呢個玻璃脆片係已經傾向東莞燒鵝嗰種脆皮燒鵝髀嗰種噶啦。嗱，東莞嘅網友話咧，正宗嘅東莞燒鵝咧係唔會脆皮㗎。佢唔係燒鵝啊嘛，佢乳鴿嚟噶嘛，而且我哋而家身處係珠海啊嘛。哇！你睇嗰啲糕，玫瑰油醋汁和落蟹蒸手打肉餅，呢個主菜亦都係我今次為弟弟呢個生日 party 選址嘅一個核心元素之一。但係弟弟係冇份食嘅呢一餐。係。我哋今一年咧就先幫弟弟試菜先，下一年生日啦，有機會嘅話再食。喺十字門咧，我選擇咗呢3間啦，3巨頭啊，唯獨是呢一間咧係有一個6人餐嘅，咁主要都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先揀呢一間。如果 Sheraton 佢有6人餐，可能我都會揀 Sheraton。我哋應該會因為呢個肉餅同埋乳鴿咧，會再嚟呢個希爾頓嘅中餐廳。佢個肉餅咧好適合撈飯，就佢肉餅係好適合配2碗大白飯。呢隻係乜嘢啊 ？Jerry 啊！呢隻係弟弟啦。呢個咪弟弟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弟弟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好嘢！謝謝弟弟。1、2、3，呢個係我第一次俾弟弟買嘅生日蛋糕，紙包蛋糕啦！弟弟生日快樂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! Happy birthday to you! Happy birthday to 弟弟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！1歲快樂！嚟一出啦！哇！你嗰隻臭豬佢遞咗上嚟，